唔該，主席。首先多謝金管局嘅簡報啦，非常之詳盡同埋有用啦。多謝你工作。我有3條問題嘅。第一個問題呢，就關於治安全啦。頭先Arthur 就提到14,000個用戶啦，4,000億嘅資金係即係暫時鎖起咗啦，好嘅開始。我想請問呢，即係有冇啲好嘅故事？即係譬如因為係鎖起咗而係幫到，唔係淨係頭先講投資方面嘅騙案，係即係幫到市民係鎖好翻啲錢。咁啊呢啲即係好嘅 storytelling 咧，我諗都相信可以幫到。譬如後日你再翻立法會去做個解讀。第二條問題咧就關於呢個置業庫嘅嚇，咁我想睇睇即係而家我哋由2月尾啦開始擴充到二手住宅市場嘅買賣啦，咁而家有咩成效咧？達唔達到 KPI 咧？第3條問題咧就關於頭先 Daryl 啦。Daryl 咧喺 Slide 21咧就提到穩定幣嘅最新發展。咁我想請問我哋而家嗰個即係個方向政策方向係用 blacklist 啊定係 whitelist 黑名單定白名單嘅做法啦？附屬問題第2咧就係話有冇啲參考，即係應該有冇啲其他嘅興趣參加呢個即係穩定幣申請嘅人咧係而家洽談到差唔多，而係會用穩定人民幣做 anchor 佢個穩定幣咧咁樣。唔該。係總裁。Arthur， 我答一答頭2個問題咧，就治安全嗰方面咧，就我哋其實都有揾緊一啲咁樣嘅故事。因為我哋個措施都係正式推出咗4個月左右啦，4個零5個月左右啦。咁所以暫時就我哋未揾到嘅。咁但係我哋都會繼續努力去揾呢一個故事。其實我哋又唔好想發生呢個故事，因為有揾到呢個故事咧，即係話有用嘅治安全嘅客戶咧係有嘗試係俾人呃錢。亦都因為佢只係鎖起咗部分資金啫，咁有未鎖起嘅資金有可能俾人轉走咗嘅，咁所以就但係我哋都覺得喺個講故事嗰方面咧係要少少技巧，等即係市民咧去更加去入腦一啲嘅。就置業庫嗰度咧就暫時我哋都順暢嘅推出，咁亦都有二手嘅市場咧係有嘗試去用呢個置業庫，咁用嘅咧都係順暢嘅。咁但係你話使用率而家係咪好高咧？就係初期啦。咁我諗我哋繼續都同呢個律師業界同埋呢個地產代理界咧係繼續推廣。呢個地產代理界喺呢方面咧一路都好支持我哋咁，所以好借呢個機會都感謝佢哋嚇。